好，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有嘢就講嘅即食麵。好 ，Hello 大家，你哋好。即食咪。啊，介紹下隊員先啦。Hello，有呢度啊 Ryan Sir 你好。Hello，你好。Hello 大師兄你好。係 Alice 你好。好，咁我哋開始今日就講功夫。我想講下武林秘笈，呢個好似係 Ryan Sir 專長嚟㗎，所以今日一定要揾到 Ryan Sir 一齊講啦，係咪啊？係啊，咁我咧就成日睇下啲武俠小說，武俠小說咧裏邊成日都有啲內功心法啊，有啲成日都聽到嘅武術詞彙啊咁樣，咁我就想今日攞出嚟討論一下。咁其實Ryan Sir，你覺得有冇武功心法呢樣嘢咧？你如果當學一門技術裏面咧，裏面一定有啲係叫做係裏面嘅竅門咯，一定會有呢家嘢嘅。但係你話大部分喺電影或者小說度呈現出嚟嗰種嘅方式咧，基本上可能係為咗美感啊，或者為咗某啲原因係未必真係技擊嗰個目的咯。實際上真正嘅技擊有時唔會咁誇張，唔會咁燦爛咯。即係打有時一拳就一拳。咁即係如果你問我好典型嘅表現嘅技巧，我唔知你有冇睇過 Karate Kids， 係拍過好多次噶啦，係啊。咁嗰陣時佢嗰個咪有下嗰個有個絕招咁樣咧，隻腳傷咗得金雞獨立啊！其實即係你如果你問我哋嗰啲，我哋呢啲叫做玩空手道好多年，係覺得得啖笑噶嘛。即係你如果金雞獨立式，仲有一隻腳傷咗咧，跟住有人會衝埋嚟俾個頭你踢咧，即係你問我大部分嘅人咧，係冇乜可能踢得中，嗰腳係 miss 嘅多。咁呢個係即係拍戲嘅時候會做啲花巧啲嘅嘢俾你哋睇，咁希望你刺激個目光嘛，係。但係實際上呢個咧係一個真係一個套路嚟嘅咧，係有佢嗰個實際上嘅功用噶。佢呢個通常其實佢所謂金雞獨立式單腳跳呢個咧，其實唔係咁樣咯。通常遇到有個人走嚟捏你條頸，即係兩隻手咁叉住你條頸，咁其實呢一招咧反而係其中一個係解困嘅套路嚟嘅咯。佢通常係點嘅樣咧？其實預計初係兩隻手咧叉住喺中間嗰度咧，隻手分開就係好似佢係嗰個金雞獨立式，仲要向下沉。咁一般上嚟戳你條頸，你由裏面出去咧係可以撥開嘅。咁佢嗰下咧，其實嗰個膝頭咧係愛嚟頂下陰用嘅。咁正常人如果俾人頂下陰個頭向下中咧，嗰隻腳先即係向上踢咧，係踢落個頭，踢落塊面度咯。咁但係如果喺套戲嘅呈現嘅金雞獨立好型嘅，人哋過嚟就係踢你。即係如果你問我，正常我擺個咁嘅姿勢咧，唔好話俾人踢中人，俾人掃低或者俾人攻擊而又令我自己受傷嘅機會遠遠大於我會踢中人哋個頭咯。咁呢個係金雞獨立咯，就係。咁其實我想問咧，就係你覺得有冇武功心法呢樣嘢咧？嗱，招式咧就每一門每一家都有啦。心法咧，人哋有啲人講話有心法，而有啲人就話，心法呢嘢必有嘢咁嘢。嗱，我體會係乜嘢咧？我以前完全唔知咩叫心法嘅。咁但係咧，我有一次打台波，咁如果個台波嗰個波咧，就好黐住嗰個邊嘅。咁但係你要打埋去咧，通常都會擠到個波出嚟嘅。咁嗰個人就教我，佢就話嗱，你打個波，你就諗住個波白波啱啱掂唔到，咁就會啱啱掂到啦。咁我試下咧，又 work 喎，咁我就了解咩叫做武功心法啦。即係話佢有啲巧妙咧，你係睇唔出嘅。你睇人打波，打台波睇一輪，你都睇唔到咩事，但係你個心裏邊咧諗一樣嘢咧，你就做到啦。嗱，我再舉另一個例子，就係話我教你嗰個動作點樣做法。你做唔到，我同你講話漁翁撒網，你即刻就體會到嗰個力係點樣出發，嗰個手係點樣揈法，咁我就覺得呢一個就係武功心法啦。其實我諗，係你講。其實我諗呢個可能其實就係每一樣嘢都有佢嗰個竅門咯。咁而可能嗰個竅門係大部分嘅，即係 apply 喺大部分嘅身上嚟。如果你咁樣做，甚至乎你紮個馬，點解你會企唔穩？其實可能你嗰個仲未足夠係，即係擺喺你個 center 啦，你個中心點未夠，你隻腳你屈得未夠咁樣，呢啲其實都係一個竅門咯。我覺得可能佢即係講出嚟都係咁樣。竅門唔一樣，竅門就係話你嘅姿勢做得未夠，但係心法咧係講出嚟之後，你就會明白，而喺個心度做出嚟啊。
即係話，譬如話譬如詠春咁樣，話你個磅手要拋出嚟，話好似拋嘢咁拋出嚟，咁你 all of a sudden 你就知道嗰個力係點樣出，呢個係一個口述嘅心法。如果我寫喺度咧，你寫喺度你就唔係好明咯，就係我就師傅托住你隻手托半日，你都唔知道嗰隻手點樣出法咯。咁我覺得咧，其實咧以前點解會有啲咁多心法咧，就係因為第一就係你要流傳落去，要寫低佢啊嘛，唔係淨係靠把口講啦。咁以前寫低佢，咁咪諗啲四字嘅成語啊，四字嘅詞語應該話，咁就容易傳落去啦。咁同埋咧又唔可以俾人哋偷學啊嘛，所以就有啲故弄玄虛嘅説法啦，就好似我都唔係好明實情想講乜嘢咧咁樣，所以發覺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喺武功裏邊存在咧就係。咁我想問啦，好多嗱功夫啦，李小龍都有講啦，腰馬合一，咁究竟係咩腰馬合一咧？阿 Brian Sir，其實我諗本身你紮住嗰個馬咧，其實係的而且確係有嗰個馬嘅。咁其實所謂腰馬合一咧，與其無靈說腰馬合一咧，其實基本上你真係做緊一個技擊，你應該係全身都係 connect。即係全身都係連接緊嘅咧，所謂腰馬合一咧，即係你唔可以上半部做一啲嘢，下半部做一啲嘢，本身嗰個身體唔協調啊。我反而會係咁樣嘅理解咧。點樣有時話紮個馬紮得好啲，因為你係由個地下個樁係到上身上面嗰陣時咧，你真係將佢全部係連接埋一齊嘅咯。咁但係你話實際上可唔可以解釋到？呢個唯有係好多年嗰個訓練啊，你自己嘅 training 咧，開始有時啲嘢，有時所謂心法去解釋俾你知咧，亦都係冇。即使一個好叻嘅，我係好有幸遇到啲真係好叻嘅人咧，去所謂解釋俾你知咧，你可能都係要幾年之後，我終於明白你講咩啦。咁樣，即係突然間可以係 plug 一下，就係嗰啲所謂靈光一閃，你終於理解咗嗰樣嘢咧。咁但係所謂腰馬合一，其實係真係本身我哋其實好多時追求嘅都係一個即係有一個身體上嘅協調啊！你做任何嘢，會唔會一個神水咧？我想問下，一個念力，一種嘅感覺，一個點解要幾年咧？就因為當你投入咗件事，你個心裏邊會運行咗你個身體一個結合，你會體會到，而唔係真係咁容易淨係講或者係嗱，你嘅手要點行，隻腳要點行，咁樣企直，咁就係有幾個角度。呢個唔係淨係嗰個 physically 你幾多角度啊？係啊，甚至冇係啊，你覺得好圓咁我又唔覺得係，我覺得腰馬合一係真係 physical 嘅。點解？咁首先嗱，你其實功夫都係人體力學噶嘛，咁你從力學嗰個角度嚟睇咧，所謂即係譬如詠春有講話力從地起嘅意思，即係話你個人啊隻腳噶可以 grip 到個地下，你先可以發力噶嘛。如果將你個人吊喺半空嘅時候咧，你點樣係無從發力噶嘛？咁所以第一就係你腳要用到力，係 grip 到個地下度。好啦，然之後個全身即係話你有九節徑，由喺個腳一路 ankle 啊、膝頭啊、盤骨啊，咁樣一路傳就去到你由你嘅手臂啊、手踭啊、手腕啊，去到個拳頭度啊咁樣。咁係好多節唔同嘅地方嘅。最後個極致係合一啊嘛，合一呢個嘅個境界，個境界就係最後你個心同你感受到呢個合一，所以其實佢都係一個心合一，唔係心，係要 timing。即係話到你用力嘅時候，全部貫穿到個重點啦，就係 timing，就係 timing，係身體上嗰個協調咧，係好講 timing。即係有時好 subtle 含蓄地，我知道某一下我個動作，我其實係可能係講緊 microsecond 咧，係真係慢咗，同埋嗰個力咧，你就知道係出，即係唔係去到去應該嗰個力度咯。咁就係 timing 啦。咁所以腰馬合一某程度上可以話係一個，即係我哋用，即係因為我學習嘅時候係用英文嚟接收咧，其實好簡單嘅，就係用一個 connect， 係真係你可以連接晒所有嘢咯，甚至無你紮個馬力從地起亦都係嘅。有時我哋係必須要咧啲力度係由個真係覺得由啲氣到地度抓翻啲力氣上嚟嘅咯，吸地力咁係因為你係嗰個馬，你係或者你係做得紮得好唔好啊？啱唔啱啊？跟住係咪將佢由馬即係由嗰度輸送到心？甚至我哋都好講 tendon 呢個，甚至乎丹田之力啊，或者咩？其實的而且確係有啲咁嘅嘢咯。如果你問我，亦都唔係話趕
通常都係好多年嘅 training。某時你會開竅就理解咗啲啲，理解咗啲啲。你實際上但係唔用手嘅話，即係你唔實際唔 practice 唔行嘅話咧，你係冇乜可能會理解到咯。即係會有人覺得係呢一個腰馬合一係用個腰嚟發力，其實有人講又話唔係腰嚟發力嘅，實情係，譬如馬大家都知道啦，馬就係你嘅腳啦，你條腿啦，係咪先？咁你隻腳行，你個人先會喐噶嘛，咁就好似你嘅馬一樣啦。咁其實馬同埋上身咧係即係同埋佢條腰咧中間係中嗰個胯嘅。咁其實咧腰馬合一咧，其實亦都係要你個胯去發力，而唔係揾條腰去發力。係啊，其實。係啦，如果你個腳然之後再腰或者腰然之後隻腳咧，咁反而就會唔合一啦，真係。係呢個就係就係嗰個 timing 同 connect 唔到咯。呢個有時理論上就心法咁腰馬合一聽就好似勁啲好聽啲嘛。咁實際上你到 practice 緊個時候咧，全部都係即係好多時係連得埋。係 unity 係 unity 或者係 connect 噶。甚至你話有時即係唔同嘅點講？唔同嘅武術技擊咁計啦，就係你問，如果你睇咧乜嘢邊個咧覺得係好明顯係腰馬合一係一截嘅咧，係阿 Mike Tyson。其實我係好欣賞佢打拳，即係唔講佢以前嗰啲咧，佢喺全盛時期，我覺得係無人能敵嘅。你睇佢嗰啲幫手，真係全部佢係 connect 晒一齊，係好協調佢個身體所有嘢啊，uppercut 到去用嗰啲 hook 啊。哇！跟住嗰啲馬步，佢個馬步係其實係最精彩嘅。到你如果睇佢打嘅時候咧，係真係全部 connect 等個 timing 係 perfect 嘅。咁啊 Ryan Sir， 你睇武俠小說咧，成日都有講氣聚丹田啊，甚至話唱歌啊都有講話氣聚丹田。咁點先叫做氣聚丹田咧？其實好多時咧，我哋所謂氣聚丹田咧，因為你當咧，如果你數翻人身體最大嗰嚿肌肉咧，你一定係由腹嗰度開始嗰嚿，一定係你全身體最大嘅肌肉啦。所謂氣聚丹田，有時好似例如我哋咁樣，甚至乎我哋打一拳出嚟咧，我哋唔係靠膊頭噶嘛，真係由嗰度你 start from there， 真係可能由丹田開始出嚟咯。慢慢地你係會覺得重，真係由氣聚丹田開始咧，我哋揮打一拳出嚟，踢一腳出嚟咧，其實都係由嗰度開始嘅咯。咁係嗰度發力咁嘅意思啊？係嗰度係啊，即係由嗰度發力噶。即係有時甚至我哋都話個力就係由嗰度開始，身體上啊嗰啲支界，只不過個媒介就好似一條電線定乜嘢輸送嗰啲咁嘅力度咧，跟住由你個手或者你嘅腳咁樣走咗出去啫。咁係氣聚丹田係有，即係對我哋嚟講都係有呢樣嘢嘅。其實有講話氣聚丹田咧，就係首先係講氣啦。OK， 咁係一個呼吸嘅方法嚟嘅。咁而大部分人講，其實講明，其實就係呢個腹式呼吸嘅方法啦。咁即係話你吸氣飽滿嘅時候，你個腹部係會脹出嚟嘅。咁而腹部脹出嚟咧，咁你輸氣嘅時候咧，就會甩翻入去嘅。咁呢個係個腹式呼吸方法，就係內家拳啊、氣功啊、甚至唱歌啊，你都會用到丹田嘅力。丹田嘅力喺邊度啊？丹田就喺肚臍對落，大概即係兩三個手指位嗰個位置。咁即係你會經過嗰個氣海穴啊嗰啲咁嘅地方，係啦。咁就係喺嗰度，就係其實一種呼吸嘅方法嚟啫。咁你呼吸其實換句話講就係一個深嘅呼吸，然之後成個肚係飽滿充滿氣嘅時候，咁你可以唱歌嘅時候可以用到氣去 push 你嗰啲聲出嚟啦。咁啊發力嘅時候其實都係呼吸嘅方法嚟啫，我覺得。其實係啊，同埋不過所謂深呼吸咧，有時反而係到真係我見到真係叻嗰啲咧，佢哋嗰個係點樣協調佢哋嗰種呼吸咯。其實佢唔會覺得令你覺得好誇張地，但係佢哋真係好多時啲氣呼吸嗰類咧就高呼 whole body 或者學你話齋落到去嗰個丹田嗰度，咁你係見到嘅。咁即使係佢哋需要做緊劇烈運動或者係比較真係到你趕手嘅時候咧，佢哋都係可以好，即係身體上好協調。除咗身體上協調，嗰個呼吸你睇各樣嘢，佢哋都係好協調嘅咯。咁空手道有冇話呼吸方法？係咪口吸鼻呼啊？定抑或係隨便自然就得咧？其實都係鼻吸口呼咯。如果你問我嘅話，好多時鼻吸口呼啊。OK。
係啊，被吸同埋你吸入去嗰個氣咧，係真係 all through 啦。你經過個 lung 啊，好正常嘅嚟計，甚至乎你可能想像緊係入落嗰個丹田嗰度咁樣啦。咁但係好多時，尤其我哋係呼係點樣？就係尤其當你打拳出去嗰陣時咧，你好多時咧，你見有啲人會甚至乎會嗌你當 tennis 嗰啲人，有時咧佢其實係幫助你嗰個發勁噶嘛。咁有時我哋都會嗌嘅。事實上真係我哋打嘅時候，你又事實上發覺呢樣嘢係真係令你嗰個氣係多咗個。咁通常係嗌出去嗰下咧，亦都係即係卡納夫就係將你嗰個氣呼出去咧。咁其實協調埋之後，你係會多咗嗰個力度嘅。即係好似啲網球手咁樣，點解好多時佢哋係嗌得好誇張？就自細訓練嗰陣時，嗰一下每一下打出去嗰陣時咧，其實都係好似一個套納咁樣打出去，咁佢嗰個力又係比較強啲嘅。嗌嘅時候會全身收緊啦，最尾嘅時候，即係 hit 嘅時候會全身收緊啦。咁你嗌嘅時候會幫助你，同埋嗌係有震懾嘅功效嘅。即係你打交，譬如打仗冇打交，即係喺武術嘅搏鬥裏邊啊，你譬如忽然之間係會一大聲一喝嘅時候咧，咁係會即係有震懾嘅作用嘅就係。或者係咯，甚至無擾亂咧，即係有啲網球手就話覺得好annoying，但係呢個的而且確你係全身嘅肌肉嘅收緊啊，學你都係其中一個，即係有可以咁講咯。我係同意嘅。Ryan Sir， 我知你係周星馳迷啦，咁你成日都有睇周星馳嘅電影嘅。咁喺周星馳嘅電影裏邊咧，呢一個功夫咧，咁啊火雲邪神已經提過一句說話，就係話無堅不破就唯快不破，又或者無堅不摧唯快不破。咁你覺得點樣 interpret 呢句說話？好聽，做電影嚟講係勁嘅，咁樣講。呢個解答好正。咁你聽到好勁咯，咁有時有啲嘢係冇，你點樣講啊？你話正常如果攞個大鐵錘一嘢拗落你度嘅話咧，咁可能真係無堅不摧咯。咁但係即係好難，你真係用個拳頭嚟擋住一個大鐵錘咁樣過嚟咯。咁係呢樣嘢，你如果真係練到你有咁樣嘅，即係成個大鐵錘咁樣咧，咪可以無堅不摧咯。咁實際上你係講翻人嗰個體能上嗰種極限咧，咁其實我覺得無堅不摧係攞嚟吹嘅啫，無堅不唯快不破咁樣。其實最好嘅，即係如果你講格鬥嘅時候咧，最好嘅格鬥手唔係話佢好快啊，係基本上咧，你係估唔到佢嘅動作，而又係 unpredictable， 即係估唔到之餘咧 invincible， 你唔覺得，你唔知佢點解會出拳，咁跟住，嘣，你就中咗啦。佢係咪好快？佢係未必，當然唔可以慢啦，但係其實係未必真係話一味得個快咯。其實我又覺得咧，即係凡係啲中國嘅傳統嘅嘢咧，其實真係唔可以 literally 咁去 translate 嘅，我覺得。咁無堅不摧，當然唔可以話真係 physically 完全無堅不摧，哇乜嘢都打得爛，咪鋼板打穿佢啦咁，即係呢樣嘢係冇可能嘅。咁只不過無堅不摧嘅意思，即係話你其實好多嘢咧，都係可以俾人哋打得入嘅。咁唯有係咩咧？就係話唯快不破係咩意思咧？其實個重點就喺呢度。唯快不破其實我覺得就唔係話快呢個問題，唯快不破係個 timing 嘅問題。即係話你個 timing 做得好嘅話咧，佢就破唔到你啦。咁你知道，譬如話你我都講過啦。其實你咁樣 interpret 係好嘅，就係 timing 咯。有時啲嘢，係啦。咁你都係其實 mass time acceleration 啫，其實咁你始終都係話你個 acceleration 係你個拳重唔重，你嘅 acceleration 係好重要咧，就係你可以出到幾快。咁當然啦，你無堅不摧，你無堅不摧咧，你個拳埋到我嗰度，我啱啱就好就撥到你嘅手。咁其實你就根本打唔到我啦，你唔係話我個身體無堅不摧啊，大佬。咁我又想問啦，其實你有冇聽嗱？你一定聽過啦，阿 Alice 你有冇聽過啊？武功秘笈裏邊又講話要有任督二脈啊，成日要打通任督二脈啊，咁樣。
咁你哋其實有冇知道邊度係任督二脈㗎？點冇解要打通任督二脈啊？去到呢一節，真係聽係聽過啊，即係聽得好多啲多咯聽得多係啦，你通常任督二脈由要打通，腳底嘅但係真係唔知邊個位置喎。腳底嘅湧泉穴開始到咩天靈，即係頭殼頂頭嘅天頂百會靈穴咧。穴啊嘛，係啊，頭頂嘅百會咧，咁係又運行幾多周天元之後咧，咁就咁樣。嗱，其實你問我咧，真係呢個就真係當武俠小說咁睇啦，真係真係。咁我又班門弄斧啦，我略為講一講啦嚇。咁其實咧百會穴你知啦，就喺頭殼頂嗰度啦。咁啊就係兩隻耳仔中間畫條線，咁然之後你喺個鼻上面咧畫條線，啱中間嗰度個頂嗰度咧，咁啊就係個百會穴喺頭頂。咁任督二脈咧，咁人分陰陽啦，前邊就陰，後邊就陽啦。咁樣咧就係前邊咧就係呢一個任脈，任脈咧就係你啱啱喺中間即係呢個人破開咁樣畫條線咁樣，咁就係前邊就係任脈，啱啱喺正中間一路咁落嘅。咁啊去到邊度咧？去到會陰穴，即係喺正嗰個下唔係下陰，即係話呢個肛門同埋陰囊中間嗰個地方。OK，咁然之後後邊咧就係呢一個督脈啦。咁督脈咧 exactly 又係喺嗰度中間，由後邊行翻上去個頭殼頂嗰度。咁呢一個脈一通咗咧，即係所謂話個通咗咧，就全身經脈咧就會通晒啦。所以就係話啊，點解練嚟練去都有啲地方有啲阻滯咧？咁樣哇，只要你任督二脈通晒，咁咪成個圈可以 run 幾鑊啦，係咪先？咁所以就係話，血氣會通晒，就係呢一個原理啦。咁所以任督二脈就係前邊同後邊中間。呢啲係屬於真定假係咩意思啊？氣功高手嘅範疇，我都唔知道啦。我就係話係咪真係有得咁樣通法？跟住真係即係我意思係咪真係可以咁樣通法就真係打得勁啲，所有嘢都通？即係咪真係淨係你知道邊一個點係邊樣嘢？OK，明白。咁但係咪真係有得通晒呢樣嘢嘅咧？我知你講我唔知咯。穴道咧就係有嘅，至於氣功咧咁就。我而家唔敢喺度評論啦 ，OK？或者第日我哋開氣功高手，開一個節目嚟講，開緊會嘅時候都練緊氣嘅氣功高手啦。OK， 明啦，收到，多謝解說吓，任督二脈好。係啊，咁啊任督二脈，咁我當時講過呢個會陰啦吓，會陰即係就係話總之就喺正喺正個肛門同埋陰囊中間嗰度啦吓，咁女人都有嘅，咁啊就唔講啦。咁啊講點解我忽然間會講呢一個會陰穴咧？咁樣就不能不提呢一樣嘢，就係話呢一個提肛啊。你有冇聽過個提肛呢樣嘢啊 Dris？咁好笑啊！我就係睇電視咧，咁就有個道士啊，即係嗰啲道家嗰啲武術啦。咁佢就講叫嗰個人紮馬，咁就叫佢提肛咁樣。咁我就話點解要提肛咧？咁樣咁譬如話詠春有啲人都會講話，喂，你紮個二字鉗羊馬，你要提肛咁。咁心諗點解要提肛咧？咁好多內家拳咧都有講過，即係乜嘢叫做提肛。咁提肛嘅意思咧，即係話係一個運動嚟，應該係 first of all 係一個運動嚟，係將某一啲肌肉 OK 收緊放鬆，收緊放鬆，收緊放鬆。咁呢一個 exercise 外國人都有嘅 OK，咁就係不停咁樣收緊放鬆呢一個肌肉。咁據講咧就可以又唔會陽痿，又唔會早泄啊，又會唔會夜尿啊，總之就係有病醫病，冇病強身咁樣啦。咁啊即係話前列腺啦咩嘢，總之乜嘢都醫得好，咁就要經常做呢一個 exercise 嘅。咁我又覺得，喂，其實你紮個二字鉗羊馬，點解要提肛咧？我就覺得好奇怪。咁其實有啲人就係話，喂，你係將前邊即係突出嚟，即係點講啊？向前伸啫，唔係叫你提肛啊。所以提肛呢一個 terms 咧，用喺嗰個二字鉗羊馬度，其實就唔係幾恰當嘅，我覺得。咁所以我又想即係講一講呢一個。呢樣唔係呢樣有趣嘅，你咁樣講，因為咧，其實我哋自己咧，亦都有紮二字鉗羊馬嘅。我哋有個叫5號馬咧，烏茲哈黐黐打黐，係就其實係 exactly
二字鉗羊馬咁樣啦。嗯，咁但係你問佢有冇提杆係冇提杆，反而我哋係嗰個重點咧，其實反而真係丹田，同埋我哋真係要個馬要叫做紮得實嘅，尤其如果係企喺呢個馬嗰陣時咧，係盡量 sink your body，即係你將你個身體盡量沉底嘅，沉低嘅。咁所以你話有冇提杆呢樣嘢咧？反而你一講提杆，我就諗起氣功師傅嘅口訣心法。血向頭上衝，勁由腰間發，力要兩邊撥，每日練9次。呢個好似係比較係氣功師傅 type 用嘅嘢啦，即係我覺得嗰個氣功師傅話好似好叻噶，中學未畢業就練噶啦。既然講開呢啲咧，我又不妨又講第二樣喎。OK， 好多男士都有興趣聽到嘅。喂，一寸長一寸強，你有冇聽過？OK， 一寸短一寸險。OK， 唔係呢個係嗰個 describe 形容詞咧，係講緊啲兵器、長兵器同短兵器嗰個技擊嘅方式啫。冇錯，係啊。咁意思即係話兵器長嘅時候咧，就即係好啲有着數啦。就係，但係兵器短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都唔明點解點樣一寸短一寸險咧？即係埋身肉搏。埋身就係唔係分勝負啦，係分生死啦。一埋身就攞命噶啦，所以就會有呢句說話啦。其實都一樣，因為我自己本身有涉獵，我係有玩兵器嘅，咁所以其實都可以理解嘅。長兵器、短兵器我都有用，有玩。咁係所以一寸強一寸，即係有時你如果用到呢類咁嘅比較長型嘅，你係通常盡量唔好俾人打埋身，亦都唔應該埋身咯。哇！今日就好精彩啦！喂，我哋不如下星期繼續講多幾個重要嘅一啲嘅內功心法俾大家一齊學下嘢啊！好嘛？內功心法冇咁多喎，係氣功師嘅氣功心法多啲喎。一於咁話，下星期見。好，拜拜，拜拜。逐個蛋要紅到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把口，唔通淨係可以一堂。我哋廣東講西講南女，我哋講天講地講埋佢，肯跳同橫飛問你多，口有嘢就講。